好，出發耶！有冇個準備湯碗啊？因為未必到啦。攞翻啲湯入去先，驚倒瀉，小心小心小心。我哋仲有禮物俾你。泰陸都嚟做義工啊！佢哋好好啊！好啦，係咪白？下次再。係啊，多謝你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順順利利啊！因為隨住年紀越嚟越大，受到唔同嘅健康問題啦，甚至乎可能佢哋仔女搬咗出去住，可能移咗民，佢哋好多而家其實係獨居長者嚟嘅，佢哋自己一個喺屋企啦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哋屋企今日係我哋煲湯俾公公婆婆飲，聽日可能係我哋俾煲湯，所以好多時都要為自己嘅未來做好多一分嘅保障。如果有需要嘅，隨時揾我哋。係即係自己啦，下一代啦，我哋都可以幫到佢發展得更好。感受到你哋係好想同我哋多啲